大家作為同行，你懶呢，我係非常可以理解㗎。但係你懶到將我辛辛苦苦拍嘅原創視頻搬上去你 Facebook 度發，跟住再用我啲視頻去呃我啲粉絲，我接受唔到。你已經接觸咗我嘅底線啦。今日早上有個粉絲發信息俾我，話我嘅 Facebook 度流量非常好，咁我打開嚟一睇啦，點知呢個號唔係我㗎。呢度呢3條片係我嘅，其他片呢係另外嘅同行㗎。咁你哋居然做出咗呢啲事呢？今日我亦都唔會介意去曝光你哋。你哋呢2條粉腸啊，專門去偷人哋嘅視頻發上去你自己嘅帳號度。嗱，今日我就要曝光你哋。第一位2萬1粉絲啊，都幾多㗎？珠海中山樓盤睇樓團啊。另外一位大灣區置業諮詢啊。你哋呢2位1條粉腸1條契弟，專門做埋啲偷呃拐騙嘅事情，你哋唔可以自己去認咩？我哋係房產經紀嚟㗎，你咁樣去做呢，只會越做越窄你哋嘅賽道。嗱，今日呢，我就要曝光佢哋嘅套路，佢哋呢，就用我哋比較火嘅視頻搬去發上係佢自己嘅帳號。咁我哋啲粉絲朋友呢，有時碌到聯繫到佢哋呢，佢哋會話唔得閒，跟住呢，由佢哋去帶你哋去睇樓。睇完樓之後呢，佢哋會做出任何承諾，後尾就會刪咗你哋㗎啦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相信，祥仔都係1對1同我哋啲客戶同埋我哋啲粉絲去對接嘅，而且仲會親自帶住我哋啲粉絲去睇樓揀樓嘅。所以呢，千祈唔好再相信佢哋啦。最後呢，我亦祝我哋啲粉絲身體健康，順順利利嚇。